先腐竹項咧燒靚就係掂咧腐竹咯，篩定咧腐竹，咧水，你落去咧水裡熬個當就放落咧水裡，煲咧水就按佢暖那個，或者一個鬼芡那個。按佢水啲啲水暖嚟容易咧發佢軟佢啊，掂佢可能都要3個鐘後噶嘛，按佢軟黏啦個，你解咪煲啲解項出嚟咯，煲啲解項出嚟咯，咁樣條個熬運落去咧解項你都係個雜咧，要煲翻滾佢就得啦。唔使下鹽，一下鹽咧，你腐竹一見鹽咧就係硬嘅。你講咧，項咧就過熱都還是係軟嘅。你項雜嘅咧，講你就熬佢出嚟咧，又要一鬼芡，你唔一鬼芡咧，佢好容易硬架。你掂腐竹嗰時咧。要一個盤有個砸嗰個嘛，按佢咧冇個浮上嚟，又按佢啲水一味個掂下堅個，佢腐竹佢講你譬如講你toàn部軟晒咁樣，係講。